Hello，歡迎收睇我哋今集嘅海賊頻道啊！咁今集咧，大家睇到我前面擺滿晒嘢，其實咧我已經之前咧想拍㗎啦，我亦都咧大家都知啦，之前台灣咧吉野家同埋 KFC 都聯成咗 One Piece 啊！咁我今次咧亦都係咧再一次咧大家睇我啲片都知㗎啦，我永遠都好多謝咧我台灣嘅松啲嘅，因為成日都幫我買好多嘢。咁咧今次咧佢都唔例外，幫我買咗 KFC 啦，同埋呢一個嘅吉野家嘅嘢全套翻嚟嘅，咁啊都係要講翻句台語啦，多謝你幫我買晒呢啲嘢嘅。今次咧我就覺得好靚好犀利啦，咁啊除咗吉野家換購嘅嘢之外咧，我覺得最正咧反而係 KFC 嘅嘢，因為 KFC 嘅嘢咧係買都買唔到啊！咁啊據說咧阿松啲咧原來咧都食咗成10000蚊台幣先至咧同我咧夠膽攞咁多嘅紙袋翻嚟。咁啊當然如果喺香港嘅話咧，好似我呢啲唔怕醜嘅咧就唔會買咁多啦，就淨係買一桶雞咧就可能已經掃晒啲嘢翻嚟啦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咧就先介紹咗 KFC 呢邊先。好啦，咁咧 KFC 唔使錢嘅嘢，咁何立明話齋唔使錢嘅嘢就正㗎啦，係咪先？咁咧。呢一度我先介紹下有啲咩先啦，咁啊一隻紙杯，咁啊大家去 KFC 都知道飲嘢紙杯啦，咁用咗一個惡魔果實嘅圖案啊，咁亦都咧雙色啦，咁我覺得幾好嘅，亦都幾特別，因為咧用呢個果實能力咧個橡膠果實，叫表利卡果實啦，我覺得有呢個寓意嘅。咁跟住咧就前面大家見到啦，呢個紙袋其實係同一個紙袋嚟嘅，前後反轉都係一樣噶啦，咁咧好靚啦，咁本身係科技島篇嘅路飛啦，呢邊 sorry，呢個科技島篇嘅路飛啦，叫表5檔嘅 Luffy，咁佢呢一個白色咧，我覺得佢嗰個透線咧好靚啊，呢個袋係個透線好靚，所以咧十分正。連個紙袋都好用心啊！咁跟住之後咧，就到呢一個大紙袋大紙袋咧有齊晒啦，佢哋咧10人嘅圖案，有甚平啦，慢慢掃過嚟咧，去到骨仔嘅。咁啊10人圖案之餘咧，就係佢哋嘅果實能力啦。咁咧亦都係啦，佢哋團嘅果實能力嘅果實啦。咦？咁反而咧就冇咗骨仔嘅黃泉果實嗰粒咁啊有人果實啦、花花果實同橡膠果實啦。咁啊正常咧佢哋團咧有4個有果實能力嘅，佢漏咗一粒啦。咁唔緊要啦，可能佢個靈魂已經走咗，所以咧連我粒果實能力都走埋。咁我覺得呢個咧紙袋都好靚啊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到我哋平時食 KFC 必定會有嘅盒。咁咧大家睇到呢個正面咧就係 Luffy 同 Chopper 啦，科技島個樣啦，一個叫正樣嘅公式樣啦，正式嘅公式樣科技島篇嘅。跟住呢度咧我好中意呢個樣嘅，因為咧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好開心噶嘛，係咪？所以一定有笑嘅 Luffy 同埋有好開心嘅 Chopper 啦。咁呢個上面咧就係用翻果實能力啦，佢對應翻嘅。咁跟住之後咧就到呢一個，哇！呢個包盒咧我覺得好靚啦，因為佢係一個寶箱啦。咁可能咧台灣運過嚟嘅時候咧，咁始終都係紙咧都係有機會壓邊嘅，咁又冇辦法。但係我都係好中意呢個紙盒，因為點解？寶箱型啊嘛。咁同埋咧前面呢個又係啦，有呢一個嘅橡膠果實嘅圖案啦。跟住咧其餘嗰啲係金幣啦，跟住咧亦都唔少得咧有 KFC 呢個人仔啦，佢呢個其實唔係人仔嚟嘅，呢一個咧佢嗰個煲呔，但係人哋話佢係啲手腳嚟啊，所以就變咗做 KFC 人仔啦。咁啊個盒入邊咧係冇嘢嘅。咁但係最正係啲乜嘢咧？sorry，試驗手啲。最正係啲乜嘢？就係如果你食佢個包，嗰個包嘅紙啊，哇，新速速啊！嗱，真係唔話得啊，鬆啲可以揾到一張全新嘅 KFC 呢張紙，一個包住惡魔果實能力嘅呢個惡魔果實能力紙啦。咁如果有包喺度咧，佢就變咗做一粒惡魔果實噶嘛。哇！呢一張紙係超靚，我自己都要遮一遮。咁啊，呢一個咧係台灣嘅限定啦。咁啊，香港咧係暫時未有嘅，我相信不久嘅將來咧，香港都唔會有嘅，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大家喺呢度追就追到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講完呢一個 KFC 唔使錢嘅，咁當然亦都要講下要錢嘅嘢啦。咁啊，鬆啲咧就好犀利啦。咁咧佢話有襟章係要抽嘅，佢同我抽齊晒10隻。咁我而家快啲過嚟呢一邊睇下先。好啦，咁咧而家咧就去到付費嘅環節啦。咁啊，付費環節嘅嘢咧係咩咧？就係吉野家要換嘅嘢啦。咁啊，大家咧我哋呢度有一張圖紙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其實佢有好多嘢換嘅。咁亦都睇到咧，襟章咧只係一次先可以抽到一個。咁而家咧又齊晒10個，證明咧阿鬆啲咧真係幫咗好多。佢真係抽齊一套，簡直係超出我嘅期望啊！咁跟住之後啦，我呢一套嘢咧令我最期待最正嘅咩咧？就係一個杯原子啦。咁亦都係好好啦，因為佢係抽選嘅。咁佢亦都咧抽齊3個款俾我啦。咁啊呢一個咧其實冇杯應該叫碗原子先啱，因為佢咧後面都係寫住咧係我哋掛碗嘅。咁咧點解會有碗原子咧？就因為咧佢會有呢2個碗啊。咁咧呢2個碗咧就係咧今次新出嘅吉野家碗啦。咁啊嗱好得意嘅，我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盒後面咧呢度咧寫住有3款嘅。咁但係咧啱啱我哋一開頭咧再睇多次呢一張紙，呢一個圖紙咧就係我哋嘅宣傳嘅，即係佢嗰個俾人哋去買嘢嗰個紙啦。佢係得2款嘅啫。咁所以咧突然間呢個咧多咗1款，呢一個咧就變咗做一個神秘款式啦。咁咧呢個神秘款式咧，我相信鬆啲都係冇幫我揾到啦，因為咧連吉野家自己都唔知道原來自己有，所以咧就好神奇啦呢樣嘢。咁但係咧呢2個碗嘅特色喺邊度咧？咁啊呢一個先講呢個先啦。呢一個咧就係4王有 Luffy 啦，有薩古斯啦，有巴基啦，仲有黑胡子。但係呢個黑胡子個樣咧就逼蚊咁，大家睇下。真係好似逼蚊咁咧。另外啦，佢咧有埋佢嘅吉野家嘅圖案啊，吉野家專屬圖案。咁咧吉野家咧令我諗起咧呢個筋肉人牛肉飯啦。咁但係咧佢而家咧就已經冇得再俾佢任食啦。咁 OK，咁跟住仲有呢一度就係呢個5檔嘅 Luffy， 5檔 Luffy 圖案，咁啊好得意啦，有好多佢嘅造型啦，齊晒佢唔同嘅造型啦。咁同埋最後呢一個杯，亦都係一個換購嘅杯啦。咁啊一個咧戰鬥樣
同一個咧公式樣啦。咁另外上面咧亦都有一個 Luffy 嘅膠牌啦。咁我覺得係好正啦。咁啊同埋呢個杯咧，同我之前買嘅杯咧多咗一樣嘢係唔同嘅，就係咧佢呢個飲筒位。咦，係啦，佢咧嘅個蓋咧就吸住個飲筒嘅。但係咧我因為咧由於咧，原來佢係扭嘅 ，sorry， 啱啱死扯爛扯係扭個蓋。佢咧就會有個蓋嘅。而家啲飲筒係有埋蓋。咁啊好有衞生嘅意識，亦都好好啦。咁啊亦都係嗰句啦，香港咧係冇嘅。大家咧睇完呢段片咧，千祈唔好去吉野家或者 KFC 咧問佢有冇啊，即係等同咧之前睇翻好舊嘅香港電影啦，你走去 KFC 喺度背呢個麥當勞嘅急口令咧係唔會有包送嘅，係啦。所以咧今次咧香港係冇聯乘㗎，大家都喺呢度追下算啦。咁我哋咧今次咧呢個台灣嘅限定報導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咁下一集想我介紹啲咩？嗱，都係嗰句，記得留言等我可以買多啲嘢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拜拜。